開工第一件事做咩？好多人話派利是啦、拜神啦，而我呢，最首行嘅就係好好咁樣陪一下我嘅貨。過年呢10日呢冇寵幸佢哋，所以呢2日一返工呢，我就忙住各種嘅理貨，好似呢10日冇寵幸佢哋，個心就囉囉攣咁。將啲貨攞出嚟，一件件咁望望，欣賞下佢，成個心情都舒服晒。到咗70後接近50嘅年齡，今年過年呢討論得最多嘅就係退休嘅呢個話題，而我同同年人分享得最多嘅就係我仲好幸運同埋執着咁做緊我自己最中意嘅翡翠。當每一次我哋有願力咁將每一件翡翠設計出嚟，做好佢，並得到有緣人嘅欣賞，呢個就係我哋最幸福同埋最感恩嘅事。我經常話咧，喺我眼裏邊，每一件翡翠都係識呼吸同埋有生命力嘅，承載住陽光同水分同埋日月精華，而我哋咧只係用心咁樣將佢做成各種器物，呢個就係天下玉平洲器。當我哋將佢傳遞俾每一位期待美好嘅主人身上嘅時候咧，我哋都特別咁慶幸，而我哋只係一位美好嘅傳遞者。中意手鐲嘅朋友咧，戴住手鐲保平安保圓滿，戴住平安扣無事牌平平安安無事就係最好嘅。咁通透咁有靈光嘅葉子，保你大業有成，學業進步。葫蘆啊，保你福祿相傳；豆子保你連中三元。而佛公啊、觀音啊呢啲咧，都期望我哋慈悲為懷。仲有好多好多大自然世間嘅美好，都係我哋做翡翠嘅主題。而種水色咧，就令到每一件嘅翡翠咧，更加之珠光寶氣啦。我哋堅持做明碼標價翡翠，就係令到我哋每一個客人各取所需，豐儉由人。我哋堅持讓你親自試上身，多試幾款，就係讓每一個客人揀到最適合自己、最歡喜嘅嗰件，而唔係最貴嘅。我哋堅持讓你了解更多嘅翡翠知識，就係想每一個客人呢，少踩坑，多睇少買，貴精唔貴多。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信任推薦同埋好多嘅轉介紹。2026呢，我哋繼續堅持初心，誠信經營，只做天然緬甸 A 貨翡翠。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翡翠知識，想多試多戴嘅，不妨嚟平洲親自揾錢錢，關注錢錢，請翡翠唔踩坑。